Hello，大家好。咁嚟到第四集咧，就同大家講下裝修物料啦。咁廚房嚟到講咧，通常都係用瓷磚為主要啦。咁櫃都係用木去做家私。咁我一開始咧，我就喺公司攞咗啲類似嘅瓷磚翻嚟咧，就諗住測試一下啦。咁長條形嗰種咧，就係一種比較滑面嘅瓷磚啦。咁灰色方正少少嗰種咧，就係一啲鞋身少少戶外用嘅瓷磚。咁我就即係攞翻嚟都試下踩下，睇下邊一種就比較適合啦。咁其實除咗瓷磚之外咧，咁我亦都有諗過其他物料嘅，譬如我喺圖嗰度咧就見到有一種叫做鎏金板嘅物料。咁呢種物料據講咧，即係佢有軟有硬啦，而且佢一塊鋪上牆，咁就可以覆蓋舊嘅地方。咁只要你嗰個原本嗰個譬如係瓷磚嘅面係夠硬淨、夠企理嘅話咧，即係冇爆開、冇裂開、冇空鼓，咁你就可以直接打玻璃膠、黐雙面膠紙咧，就黐落去埲牆，咁就完成咗成個翻新啦。咁其實成件事都幾吸引嘅，咁但係就我始終對呢種物料係零認識啊，呢種叫做鎏金板嘅物料我係完全零認識，咁所以我就去訂咗兩件樣板翻嚟就睇一睇啦。今日咧就有一個測試嘅物料到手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鎏金板嘅物料嚟嘅。咁其實我之前完全都冇接觸過呢一類嘅物料啦。咁呢個鎏金板咧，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薄嘅材料嚟嘅。咁佢嘅厚度咧，其實就3mm。咁佢有兩種材質啦，一種咧就係軟嘅，好似呢一種咁嘅一種軟板嚟嘅。咁另外有一種咧就硬板嚟嘅。咁當然啦，喺個使用上，我覺得硬板咧就肯定會好過軟板嘅。咁但係運輸上咧，硬板即係譬如你裁啱咗啱用嘅尺寸啦，咁一旦有少少碰撞嘅話咧，就有機會可能會崩咗爛咗。咁其實就喺硬板上運輸上就比較麻煩啲嘅，咁但係就相對地嚟講啦，如果你其實喺一個唔黐磚嘅情況底下直接黐上牆嘅話咧，咁我覺得就硬板當然個遮蓋能力會比較大啲啦，咁但係就係啦，兩樣嘢就睇下點樣取捨啦，就係到底係掟硬定係掟軟。咁由於我都冇一個好確實嘅諗法啦，咁變咗咧我就從商家嗰度咧就攞咗兩件樣板嚟睇下啦。咁其實佢就話到啦，如果同一種花色底下咧，其實就軟板同硬板咧，外觀上係完全一樣嘅，睇唔出嘅。咁但係咧就相對地嚟講咧，就純粹係個用法唔同嘅啫。咁但係就我就擔心軟板會唔會鋪上牆之後咧，就遮蓋嘅能力冇咁強，因為始終佢係軟啦。如果你埲牆係比較大埲牆少少啦，比較長啲嘅話咧，咁有機會可能會係遮唔到啊，又或者佢會跟住嗰埲牆彎曲啊。咁而家咧就喺我手上面去比較嘅時候咧，我覺得就軟板佢似乎比硬板都仲要再薄少少啊。咁但係就厚薄其實都唔緊要啦，我都係想以一個唔剷走啲舊磚嘅情況底下，將呢個咧就覆蓋上去上邊啦。咁而家就我想試下就佢就講呢一類物料咧就好好清潔嘅，防水嘅。咁但我而家其實手頭上譬如呢個咧係比較係一種直線條嘅感覺嚟嘅。咁呢個咧有一種粗鞋凹凸嘅感覺。咁佢就話呢一啲產品咧係完全防水啦，係唔會甩色啦，亦都可以清潔。咁我嘅測試其中一樣嘢就係要睇下佢係咪真係咁防水啦。咁變咗就，如果你話買咗翻嚟黐上牆，佢將來洗兩洗就甩色嘅話咧，咁我都覺得我就唔會用啦，係咪？咁但係就佢就話完全冇問題嘅，可以濕水可以洗刷。
咁因為始終用喺廚房度，如果你譬如有啲油漬嗰啲咧，佢係唔能夠洗刷嘅話，你即係買嚟都係冇用嘅。咁而家普通清水抹乾佢，試一試先。咁啊，初步而家濕水咧就咁捽一捽佢。即係如果大力捽嘅話咧，咁可能你睇下有少少好似都有啲甩色嘅喎。咁呢隻金屬色面嘅咧，擦一擦又睇下點先啊。喂，其實都係有少少甩色嘅。後續咧，其實我就再滴過一啲生油啊，滴過一啲豉油咁啊，然後又再將佢抿開佢啦，咁啊，然後又再用一啲鹼液好輕輕咁去清潔佢啦。咁抹完之後咧，其實灰色嗰塊咧，佢啲油漬咧就留咗喺度啊，就冇辦法完全清除。咁啊，亦都再散落去嘅時候咧，就冇話散啦，即係其實一路捽下嘅時候咧，其實大力少少咧，就金色嗰塊直頭係捽到見底啊！咁所以就算我後續嗰個測試，我係其實仲有成10分鐘非常詳細可以同大家講解，咁但係我都係好籠統咁樣就總結一句啦，呢啲物料始終係比較適合用喺一個裝飾性上邊，譬如你話你客廳某一埲牆你想有一個特色牆，咁然後你用呢一啲咁嘅物料去強調佢嘅話咧，我覺得 OK 嘅，即係簡單用呢一啲吸塵機去清潔下嗰啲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用喺廚房或者廁所呢一類濕經常要清潔嘅地方咧，就肯定係唔適合噶啦。咁試咗一樣之後啦，咁我當然就唔會就咁放棄啦。始終裝修慳錢慳時間，有邊個唔想啊？係咪？咁跟住我就試咗呢隻叫做馬拉彩石嘅物料啦。咁佢據講又係無需要處理拆咗啲磚呢個步驟嘅。咁只要你嗰個施工嘅表面夠乾淨嘅話咧，就直接可以抿上去噶啦。咁當然啦，我亦都問過客服啦，唔係話單單去睇佢一啲介紹我就去買啦。咁的而且確佢都話係嘅。只要你施工嘅表面夠乾淨嘅話就冇問題嘅。咁我當然亦都睇咗佢啲短片，好似睇落又唔係話好難操作。咁我就買咗少少落嚟試一試啦。咁其實我就將屋企嗰埲牆咧都徹徹底底咁清乾淨啊，因為嗰啲瓷磚嘅表面一定有好重嘅油漬，咁所以我亦都洗潔精啊、剩啊散到完全係成個面咧就非常之乾爽，咁然後咧就先至嘗試去抿呢啲石上去嘅。咁抿上牆嘅時候咧，就完全冇喺影片睇到嗰種效果，就係好貼咁樣可以抿到上去。一路抿一路跌翻落嚟，一路抿一路跌翻落嚟啦。咁我唔知道到底係因為我抿嗰個量太少啊，定係我嗰個面並唔適合呢一種物料啦。咁反正喺牆身上邊嘅測試，我覺得就完全係黐唔到啊！即係至少喺我屋企嘅呢種瓷磚嘅表面嘅情況下咧，係冇可能黐上去嘅。咁所以咧，我就放棄咗啦，又試一試個地面去用呢一隻物料。咁喺地面上邊咧，我就其實基本上嚟講，我都唔可以話貼上去嘅，即係只不過擁咗一堆喺一個地方嗰度作為一個測試。咁佢就話可以即係好薄咁樣可以去遮蓋個表面啦，但係我覺得如果太薄嘅話咧，佢可能都根本唔成形嘅。咁而且其實真正喺佢嗰個介紹裏邊咧，其實佢最好就係石屎面啦，然後就要再油一浸底漆啦，然後先再鋪呢一種咁嘅馬拉彩石落去啦。咁最後仲要再喺表面嗰度咧就倒一浸可能啲保護漆，先至可以令到成個表面平滑啦。咁所以好似就咁我期望嘅一隻物料鋪上去或者填上去或者油上去，然後就可以完工嘅話咧，基本上嚟講都冇乜可能嘅。咁所以咧就算我鋪上去地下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抱好大嘅期望啊。咁鋪咗上去啦，咁啊隔咗一日都足晒24個小時噶啦。咁其實佢貼嘅效果都唔係話貼得好實啦，咁我唔知道啦。其實佢話要護養7日，咁我唔知道佢係成個工程完咗工定點樣啦。咁反正就係我貼落去嘅樣情況都唔係話貼得好實。
另外咧就係、其實佢仲要再喺表面倒嗰啲漆落去啦。咁我覺得成個施工嘅步驟都唔會比起瓷磚簡單好多。咁因此咧，就我純粹都係即係俾大家睇到呢隻物料啦。咁當然啦，如果佢整好嘅話，可能係個效果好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想用一種好懶人嘅方法，直接掹上牆，直接倒落地下，然後完工嘅話咧，呢隻材料就做唔到呢種咁嘅效果啦。試咗兩種物料都失敗之後啦，咁我就再另外買咗一種叫做萊姆岩嘅塗料啦。咁其實佢呢一種嘅塗料其實類似自流平啊，即係你倒晒地下之後咧，刮開咗，咁佢就會填密晒所有嘅罅，咁啊令到成個地面好平滑、好完美。咁但係呢種物料就真係只限於用喺地面上邊啊。咁好似我咁，如果諗住即係牆身同地面都做晒嘅話咧，呢個物料係做唔到嘅。咁因此，其實我喺買翻嚟嘅時候，我已經諗住都係買翻磚去黐牆、去黐地下，咁就唔再用呢啲新式嘅物料啦。咁但係我都買咗一個試用裝翻嚟，咁我就當佢純粹係一種好似漆油咁樣去試啦。咁其實如果你塗喺地面嘅話啦，我覺得佢嘅效果應該係幾靚嘅。咁只不過如果你話想牆身同地面一體咁樣去用咧，就似乎有啲困難，即係除非你個牆身係完全平滑，咁你油上去當然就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牆面嗰度有少少凹凹凸凸咧，你要靠呢個好似漆油咁嘅物料填平佢咧，喺牆身上面就似乎難度就幾高嘅。咁因此咧，就我純粹就油咗一浸喺個雪櫃後邊，因為雪櫃後邊我將來都係唔諗住做任何裝飾，純粹即係填黑佢。反正都睇唔到啦，嗰個地方俾個雪櫃遮住咗，所以我就純粹係當一種油漆咁去用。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諗住舊屋翻新，純粹倒喺個磚面上邊咧，我覺得呢隻物料咧就係合適嘅。另外有一種物料咧，不得不提咧，就叫做珐琅板啊。咁其實呢種珐琅板，我覺得係喺我廚房嘅牆身嘅裝修裏邊咧，其實係選擇嘅第一位啊。咁一來咧就佢係就咁直接黐上去，咁好似類似鎏金板咁樣啦。黐啲雙面膠紙，搽啲玻璃膠，咁啊然後直接黐上啲磚嗰度。咁只要你個磚面夠靚咧，就完工噶啦。咁而且呢一種珐琅板咧，即係佢表面好似一種珐琅咁嘅質地啦，擰擰地啦，好似好高級啦。仲更加正嘅地方咧，佢係可以黐一啲磁石嘅配件上去嘅。佢係成個牆面係可以有磁吸嘅功能啊。咁變咗你可以成個牆身去買一啲廚房用嘅磁吸架上去。掛嘢啊，擺豉油啊，咁啊，全部喺嗰個珐琅板上邊可以完成，咁所以呢件事其實就非常之吸引。咁但係最大嘅一個敗筆，令到我最終冇用到呢一種物料咧，就係佢嘅顏色選擇上邊係非常之少啊。咁除咗白色之外，就係奶白色、令白色、啞白色，咁啊全部都係白色。咁一係咧就完全成塊係黑色。就冇其他選擇啦，咁變咗喺我嘅設計上邊咧，我覺得白色就完全唔適合我啦，黑色我又驚太過沉，最終咧我就冇選擇到呢一隻物料啊。咁但係呢一隻物料，如果你大家想喺一個完全唔喐牆身嗰啲磚嘅情況底下咧，去做少少嘅改裝嘅話，我覺得珐琅板係絕對值得考慮嘅一種物料嚟嘅。咁講翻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其實頭先介紹嘅嗰幾種物料啦，肯定唔止喺市面上係咁少嘅，肯定仲有更加多不同種類嘅物料。咁而呢啲新型嘅物料，好多時佢哋嘅出現都係可能令到你能夠以更快嘅速度，譬如話鎏金板、珐琅板就直接黐上牆，咁令到你一個更快嘅速度可以完成到裝修嘅工作。咁譬如嗰啲液體嘅直接油上去、覆蓋上去，都係想喺唔處理底嗰個情況底下去完成你嘅裝修工作啦。咁但係呢啲都係有一啲限制嘅。譬如話佢你要個底
嗰度係咪能夠黏附到呢啲咁嘅新型嘅物料呢？又或者呢啲新型嘅物料係唔係適合喺廚房呢一類濕氣咁重嘅地方使用？呢啲都係要大家好細心咁去研究下，咁先至決定到去唔去用呢啲材料咯。咁我自己經歷咗呢啲揾材料嘅階段之後啦，我發覺最終我都係會揀翻用石材、用磚去做翻個牆身同埋地面。始終我走嘅方向都係希望比較耐用啲啦。咁啊，因此只係能夠透過呢條短片同大家就睇一睇呢啲咁嘅材料。咁啊，最終影響到你揀選材料嘅都係可能係你嘅設計師啊，或者你嘅裝修公司，咁佢哋會話俾你聽邊啲材料會比較適合你。咁當然自己你能夠了解多啲嘅話呢，咁可以作出一啲更加符合你自己要求嘅決定。咁呢個短片呢，就暫時分享到呢度啦。咁下個影片呢，就再同大家講其他嘅部分。咁今次就到呢度先，再見。